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德勤啊。今日咧發展商咧開放呢個 YOHO Hub 嘅5座嘅示範單位㗎。咁我而家身處喺呢個20樓嘅樓層啦。咁而家先同大家睇下私室嘅單位啦。咁見到玄關位啦，呢度會放咗你啲 decoration 啦。咁亦都見到咧入邊咧放咗張4人餐台㗎啦。先同大家睇下個景觀啦 ，Let's go。咁呢度咧放咗小茶几啦，亦都外望啦一個小嘅泳池景啦，亦都係內園景嚟嘅，亦都望翻啦同一個屋苑1、2、3、5座同埋新園遊中心嘅景觀。遠望會見到啦柏優號嘅景觀嘅。跟住入翻嚟啦，見到啦開放式廚房設計啦。咁呢度見到做咗雙門雪櫃同蒸焗爐咧，都全部一應俱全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再入去睇下呢個主人房嘅部分啦。成個單位咧，咁做咗少少嘅裝修啦，用咗呢個木系嘅和諧式啦。咁我見到咧，入到嚟咧都好溫暖嘅感覺啦。睇睇主人房裏邊嗰個咧，咁就會見到一個雙人床。咁外望咧，景觀都非常之開嘅，少少嘅泳池景啦。呢度咧實用面積啦491尺㗎。咁我見咧呢度咧其實做咗咧2房半嘅設計。先睇小朋友嘅房間啦，用咗粉紅色嘅做主題，亦都咧非常之充滿咧歡悅嘅氣氛嘅。呢度外望屋邨景啦，而呢個泳池景咧我都覺得咧非常之賞心悅目㗎。尤其是第5座啦，喺 YOHO Hub 咧都係位處於最單邊嘅座數嚟嘅。其實呢度咧車聲各樣嘢咧都唔需要擔心㗎啦。見到浴室啦，都用上呢個交樓標準啦。好，我哋睇埋最後一間房間啦。最後一間房間咧就會做咗一個書房啦，令到戶主咧喺呢度咧都可以做一個私人嘅工作嘅空間嘅。如果大家咧中意呢個單位或者想約我德勤去睇樓咧，咁歡迎去打俾我啦，同埋咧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